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安迪啊。咁啊，好耐冇拍過關於裝修嘅片啦。咁對上一條片已經講緊係啟恩完工嘅片啦。而家開始叫做多翻啲裝修工程啦。咁我陸陸續續都會拍翻啲關於裝修嘅片俾大家睇啦。咁嚟緊嘅題材可能會係講緊關於一啲裝修前或者裝修期間你哋需要留意嘅片啦，或者係可以俾大家了解下我啦，又同埋可以俾大家了解下緊裝修係需要了解啲乜嘢啦。咁為免咗大家會有啲位置唔明，咁然之後同師傅有拗撬咁樣，希望大家睇以下落嚟嘅片就可以了解下打拆之前究竟要做啲乜嘢啦。咁咧呢度係啟悦苑室嘅，咁咧呢個單位咧，個廁所咧就全爆嘅，即係呢度全部拆晒㗎啦。咁之前房署咧佢嚟嘅時候咧就打造咗呢啲啦咁樣。咁啊，到時你就照打翻去呢個 level， 平咗呢個 level 先，係啦。我哋再做少少防水嘢之後，跟住呢個廚房佢咧，佢嗰個牆身佢唔打嘅，咁咧就係打呢度300高瓦仔，係打開呢300高瓦仔。咁呢個櫥櫃拆嘅，呢個廚房拆嘅，廚房同埋廁所門咧就保留嘅，但係咧你拆咗落嚟俾我先，擺埋一邊先，係咯。呢度到時做翻保護俾我咯，係咯，呢個可以做翻咯，或者你唔使做保，係咯，呢個你幫我做保護先咯，黐塊中鋒板上去咯，因為我費事裏面花晒啊。跟住呢個地台幫我打翻佢，即係而家呢個泥油面嚟啊嘛，幫我打翻個地台面。分享下呢度啦，點解我哋個地下打到咁樣呢？就係因為一般公屋呢，地下有陣好薄嘅泥油，你見到呢啲咁樣，呢啲好脆，一墮散嘅基本上。咁如果我哋喺呢個面上高呢，就咁鋪瓦嘅話呢，應該就一定空心嘅，係啊。所以呢，而家一般嘅公屋呢，唔可以話就咁喺上面鋪瓦仔嘅，你喺上面就咁鋪瓦仔呢，就好快會空心。One eternity later。好啦，今日星期日啦，咁啊都要巡地盤噶啦。不過因為啱啱去完旅行翻嚟啦，咁啊呢個係第2個行緊嘅地盤啦。咁啊今日主要嚟睇下啲喉管啊、水電嗰啲做好晒未啦。呢啲地去水位要做啦，做翻好佢啦。咁到時呢度駁翻出去，出面有個隔氣咁樣。咁啊，呢度都有個沖涼嘅地去水，係啦。咁啊，翻下水龍頭啦，改咗個位嘅，原本喺呢個位，原本喺呢邊位置啦。咁而家改過嚟呢度啦。咁啊，到時開門就喺呢個位咁樣入去。咁啊，所以呢邊要保留翻，係啦。即係唔會喺水龍頭呢邊對住門口好奇怪。咁咧，我哋有時候打拆咧，就要同啲師傅夾咧，呢啲喉要盡量做。留翻位啦，做夠啦，因為咧，如果做得太短嘅話咧，到時砌咗磚牆之後咧，就唔夠厚，就唔夠嗰個瓦唔夠位啊，唔夠位扭嘅就會。咁啊，係啦，嗱呢啲都係啦，呢啲要留定個長度啦，預咗長度先啦，佢到時呢個可以薄嘅呢件應該我哋叫做力身啦，係啦，然後睇埋牆身啦，睇下會唔會做得岩沉沉啦。如果啲喉管做得夠平整嘅話，即係好似呢個咁樣咧，咁啊泥水師傅就好做啦。咁啊，因為一盪水就已經可以鋪得。咁啊當然啦，有啲位置呢啲都係要執啦，因為佢始終拱起咗。但係呢個 OK 嘅，點解咧？因為 MIC 嘅樓咧，佢哋個地台冇得改低啊，所以到時我哋都係要佔翻高佢。不過我哋要重新做個防水，所以先要打到而家好似呢個地下咁樣咁平整嘅啫。但最終都係要升高翻多差唔多2寸到啊，係啦，2寸半到啦。咁跟住啲電掣啦，到時電視機位改喺呢度啦，咁啊，所以見到啲電線穿晒啦，上網線都穿好晒㗎啦。啲電掣啦都爭好㗎啦，已經做好晒位，放好晒線。啲門口備用電掣啦，呢啲都係要穿過嘅，係啦。一個單位咧做完水電之後咧，我哋都會開始做泥水批盪啦。咁點樣為之做批盪咧？嗱，你會見到啲師傅咧就會做呢啲叫柱頭仔啊。呢啲叫劍或者叫餅仔啦，因為點解咧？你幅牆有機會唔直㗎嘛，
咁唔直嘅情況下呢，咁我哋就會做一啲叫做餅仔，叫做攞個垂直線啦。如果唔係呢，你拍件磚石就有機會啤把啦，或者係空鼓啦嘅情況。咁啊，師傅就會喺唔同嘅位置落餅啦。嗱，你會見到上面呢啲餅仔就會厚啲嘅，係啦，即係埲牆向內斜，上面向上斜，即係好似一個咁樣嘅形狀咁樣咧。佢為咗攞翻條直線咧，咁啊就會做呢啲咁嘅餅仔啦。咁啊，每個位都要做啦。咁啊，到時呢度就會呢個位啦，到時有幅間隔牆啦，咁啊分咯。揀翻呢邊係房啦，呢邊係廳呢邊啦，咁啊保留翻個空間兩邊嘅個單位就唔算多人住嘅，兩個人咁樣兩小口子啦，咁樣叫做咁啊。到時都係簡簡單單做好晒家先，咁啊櫥櫃應該跟翻啟欣嗰個做法咁樣做。之前我啟欣 B 嗰個單位做法啦，咁樣都係將嗰個煤氣熱水爐改升翻啲喉升翻上去遮晒佢啦，到時入晒牆啦，咁啊中間做翻反光板啊，成咁樣噶啦。咁啊呢隻防火門同埋到時都會保留翻嘅，係啦。你見我哋留翻門框度，玻璃改低翻落嚟啫，咁樣係啦。咁啊暫時係咁樣咯。咁一般嚟講呢，我哋裝修啦都要去夾工程啦。點解我哋話成日而家好多時要出現啲爛尾啊，又或者啲裝修糾紛呢？就因為工程前嗰陣時候就冇夾好清楚啦。啲客就以為師傅會跟得好晒所有嘢，就放心俾佢哋做啦。點知原來佢有多位，原來跟佢哋嘅做法係會引致好大問題喺後面嘅。咁啊，所以呢。我哋都會建議一般客人喺裝修期間咧，就先出平面圖，同埋最好夾好工程嘅每一個要求係點樣呢？咁就確保嗰個工程咧就唔會有問題發生啦。正所謂裝修夾得好，煩惱自然冇啊！另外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個消息啦，就係我哋終於成立咗一個叫裝修監察協會啦。咁啊，全名應該係香港裝修監察協會，係啦。咁咧。我哋亦都將會去招收會員啦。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又或者係想知道多啲日後，即係如果你話我想了解多啲裝修嘅嘢呢，咁可以加入我哋呢個協會做一個普通會員啦。我哋會搞好多活動啦，包括一啲講座啊，或者一啲裝修分享啦，包括我去講啦，或者有一啲業界嘅師傅或者業界嘅專業人士啦，去分享俾大家聽。如果你做裝修有啲咩需要留意啦，或者係一啲裝修嘅點滴分享啦，咁我哋都會搞呢啲類型活動嘅。我哋都而家正籌備緊一本裝修嘅指引啦，俾大家去睇。咁呢本指引呢係攞嚟做乜嘢呢？暫時賣個關子。咁但係呢係對大家真係有幫助嘅。我可以講，因為咧呢一本書由好多唔同行內嘅師傅一齊去寫嘅。如果對我哋呢個協會想支持下嘅話呢，就加入做會員啦。咁啊好啦，講到呢度，咁啊記得大家去幫手 like 下同埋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啦。咁啊我會再有啲新嘅消息嘅時候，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噶啦。係咁，拜拜。